喂，老婆，今日帶你去買車好唔好啊？吓，買咩車啊？送部車俾你咧嗱。係 Nice， 奧地利嘅二手單車市場啊，帶你去睇睇下，好貴好貴好貴嘅。喺而家電雞橫行嘅時代啦，其實喺我哋國內已經冇咩人踩單車噶啦，但係喺國外單車仲係一個常用嘅交通工具，尤其喺歐洲嘅單車咧賣得非常貴噶，一部全新嘅成人單車即係連變速都冇嗰種啊，喺外邊係賣緊200-300歐元起步，有得變速嗰啲啊攬埋得600-700蚊起步，即係最渣嗰部啊。咁我仲要係齋車啫，嗰啲冷鐘啊、舒美架啊、腳架啊、擋泥板嗰啲全部冇。你要加咧就樣樣都100幾十歐元，反正你一部全新嘅成人變速車咧，1000歐元落晒嚟係簡單嘅事。咁啊，好似我哋啲工薪階層咧，一般就揀啲二手單車。咁啊，大家望到啦，呢啲咁嘅單車二手市場咧，好似以前攞個木牌嘅啲單車保管站咁。呢度最平嘅780歐都有，但係嗰啲啊真係甩頭甩骨生晒鏽嘅。咁我面前呢啲啊大概係100-200歐一部啦。咁你可以預咗大概係1000-2000蚊人民幣一部二手單車。咁佢呢度除咗單車貴啦，整單車都好貴嘅。補胎咧10歐一個窿，外加20歐嘅手工費。咁如果你好唔好彩地吉多咗幾個窿咧，你就慘啦。另外日常保養咧都係一筆大費用，換下剎車皮啦，條鏈打下油啦，啲人工費都係幾十歐起步嘅。反正整單車師傅啦喺度就係妥妥嘅高收入者同埋專業人士。嗱，呢度咧就佢係整單車嘅車間啦。反正送得嚟呢度收你嘅單車咧，坐底幾廿歐一部噶，嚴重啲嗰啲係過百歐收你費噶啦。反正呢度一眼望落去咁多單車啦，分分鐘就值錢過國內一間汽車 4S 店啊！你睇下一個咁嘅爛鬼二手座師，講緊40-50歐，仲未計幫你裝上去嘅手工費喎。呢個新車就喺度啦，哇！我老公又買車俾我試試啊車模見好多啊，單車冇見過未啊？走，跟住去炸街。年輕得碰着誰，亦能像威化般乾脆。快活到半日也仲要盡100萬歲，任何事亦能像青春般清脆。快活到